害怕困难，有你，我有满足的喜乐。我在深处里求告你，你在天上。 助力就。<laughs> 亲爱主，我哋嘅阿巴父，我哋真系感谢赞美你，衷心嘅多谢,谢你，因为我哋认识你、经历你，有你喺我哋嘅生命嘅时候，我哋嘅生命不再一样。你俾我哋嘅生命，喺世界上任何一样嘢都唔能够俾我哋。主爱多谢,谢你，有你嘅时候，我哋生命有盼望；有你嘅时候，我哋不再一样。主，我哋以前系听见你。 系风闻有你，而家我哋却系可以亲身嚟到经历你、认识你。我哋多谢主你，嚟到拯救我哋，我哋愿意嚟到更加明白你，继续嚟到去行你所悦喜悦嘅道路。我哋嘅祷告奉耶稣基督复活有得胜嘅名，阿门。诗篇九十七篇一至六节：耶和华作王，愿地快乐，愿众海岛欢喜。 密云和幽暗在他的四围，公义和公平是他补助的根基。有烈火在他前投行，消灭他四围的敌人。他的闪电光照世界，大地看见便震动，诸山见耶和华的面，就是全地之主的面，便消化如蜡。诸天表明他的公义，万民看见他的荣耀。 诸天诸山都见证我哋主耶和华嘅威荣，天父上帝啊，我哋感谢赞美你，因为你就系全地之主，你系创造万有伟大永活嘅上帝，众子民百姓都要嚟朝见你嘅荣耀。主啊，我哋实在系唔敢仰面，因为你嘅荣光灿烂。 如太阳，主啊！当我哋仰面嘅时候，我哋嘅眼睛冇办法唔闭起嚟，因为神啊，你嘅荣光实在太灿烂、太次要。愿意我哋都系屈膝苦伏、谦卑嚟到你嘅面前，求你嘅灵光嚟到光照我哋、洁净我哋，以致我哋能够从心里边赞叹。 亦都去惊讶，主啊，你实在系伟大，主啊，愿意你此刻作王，愿地快乐，愿众海都因你而欢喜。喺你面前，密云幽暗都要消散，公义公平永远系你补助嘅根基。你一发声，烈火就喺你嘅面前去前行，要消灭一切嘅恶人，主啊。 你嘅荣光照耀世界，大地都要震动。愿意我哋喺你嘅面前，唔单止屈膝，我哋亦都为到我哋能够成为你嘅子民而骄傲。我哋敬拜、仰望、等候你，愿意你快来，快来将恶者嚟到除去。我哋咁样祈祷敬拜，系奉主耶和华之名而求。阿门。

耶和华从旋风中又对约伯话：你要好似勇士一样束腰备战，我嚟提问，你嚟回答。你要推翻我嘅公义，归罪于我而自以为义咩？你有上帝咁样嘅臂膀吗？你能够好似佢咁发出雷鸣吗？请展示你嘅荣耀同埋光辉，披上你嘅尊荣和威严。 發泄你滿腔嘅怒火，監察驕傲者，貶抑佢；監察驕傲者，制服佢，將惡人原地踐踏，將佢哋一齊埋入塵土，投入幽冥。咁樣我就承認你嘅右手能夠拯救自己。你睇河馬，佢同你都係我做嘅，佢好似牛一樣吃草。 你睇佢腰间嘅力气，佢腹部肌肉嘅力量，佢尾巴挺直如香柏树，大腿嘅根紧密相连，骨头如同铜管，四肢好似铁棍。佢系上帝创造嘅杰作，创造主赐给佢利刃，群山供应佢食物，白昼喺嗰度玩耍，佢躺在棉叶之下。 藏在泥沼嘅芦苇间，莲叶为佢遮阴，溪畔嘅柳树环绕佢，河水泛滥佢唔惊惧，若但河涨到佢口边，佢亦都无忧。边个能够喺佢警觉时候捕捉佢呢？或用钩子穿透佢嘅鼻哥？你岂能用鱼钩钓鳄鱼，用绳索绑住佢嘅舌头？ 你岂能用绳子穿佢嘅鼻，用钩子穿佢嘅腮骨？佢岂会向你年年求饶，对你讲温柔嘅话？佢岂肯同你立约，一生做你嘅奴底？你岂能攞佢当小鸟玩耍，或生起来给幼女取乐？渔夫们岂能把佢当货物出售，卖俾商人？你岂能喺佢嘅皮上？ 坐满长矛，头上插满鱼叉，你动手碰碰佢，就知道有韩国战，绝不会再碰。企图捕捉佢嘅都会失望，人睇到佢就会心惊胆战，再凶猛嘅人亦都唔敢惹佢。咁样边个能喺我面前站立得住？边个俾过我咩嘢要我偿还呢？ 天下万物都系我嘅。论到佢嘅四肢、大力和狡美嘅身体，我不能监物不言。边个能够剥去佢嘅外皮？边个能够俾佢带上地头？边个能够打开佢嘅口？佢嘅牙齿令人恐惧。佢嘅脊背覆盖着寒寒鳞甲，牢牢地密封喺一齐，紧密无间，连气都透唔入去。 文革彼此相连相扣，无法分开。佢打喷嚏嘅时候，水光四射；佢嘅眼睛发出神光，口中喷出火炬，并出火星，鼻孔冒烟如沸腾嘅锅和燃烧嘅芦苇，呼气可点燃煤炭，口中喷出火焰，颈看强如有力，恐惧喺佢面前开路。 身上嘅皱节紧密相连，牢牢地密封喺一齐，身坚如石，硬如磨石。佢一企起嚟，勇士都害怕；见佢冲来，佢哋慌忙退缩。刀剑挡唔住佢，长矛、标枪、尖击也无能为力。佢是铁如干草，是铜如柳木，利箭吓唔跑佢。 岩石喺佢睇嚟只系碎街。棍棒无异于和街。佢嗤笑投来嘅标枪，佢腹部有锋利嘅瓦片，喺淤泥上留下道道疤痕。佢使深渊如锅翻腾，大海如油锅滚动。佢游过后留下一道波光，使深渊仿佛披上银发。 地上没有动物能够与佢相比，好似佢咁样无所畏惧，佢藐视群雄，喺高傲嘅白昼中称王。约伯回答耶和华话：我知道你无所不能，你嘅旨意无不成就。你问边个用无知嘅话使我嘅旨意暗悔不明？承认我对自己所谈论嘅事一无所知。 呢啲事太奇妙，我无法明白。你话你且听着，我要发言，我嚟提问，你嚟回答。我从前风闻有你，而家亲眼睇见你，因此我厌恶自己喺尘土同埋炉灰中忏悔。耶和华对约伯讲完呢啲话之后，就对提曼人以理法话。 你同你嘅两个朋友令我愤怒，因为你哋对我嘅议论不如我仆人约伯讲得有理。依家你哋要取七头公牛和七只公羊到我仆人约伯嗰度为自己献上凡祭，因为你哋对我嘅议论不如我仆人约伯讲得有理。我仆人约伯会为你哋祷告，我会悦立佢嘅祷告，唔按你哋嘅渔网惩罚你哋。 于是提曼人以利法、舒亚人比纳达同埋拿马人所法遵命而行。耶和华悦立咗约伯嘅祷告。约伯为佢啲朋友祷告之后，耶和华恢复咗佢以前嘅昌盛，并且耶和华赐俾佢嘅比以前多一倍。约伯嘅兄弟姊妹同埋从前嘅朋友都嚟探佢啦，喺佢屋企一齐食饭。 为佢遭受耶和华所干嘅种种灾难而安抚慰问佢，佢哋每人送佢一块银子同埋一个金环。耶和华赐俾约伯晚年嘅福分比佢起初更多。佢有一万四千只羊、六千只骆驼、一千对牛同埋一千头母牛。佢仲有七个儿子同埋三个女儿。 佢给佢嘅长女取名叫耶米玛，次女叫基洗亚，三女叫基连哈婆。嗰、那个地方亦都揾唔到好似约伯三个女儿咁美丽嘅女子。约伯让佢嘅女儿们同埋兄弟一同承受产业。之后约伯又活咗一百四十年，得见佢嘅四代子孙。约伯年纪老迈。 寿终正寝，亲爱主，我哋今日睇到约伯记嘅最尾嘅结论，上帝你点样再一次透过河马、透过鳄鱼呢一啲咁精细嘅动物，你所创造嘅一切，神啊，都人系唔能够完完全全明白嘅，人亦都唔能够完完全全你都系知道你嘅创造嘅精心、创造嘅美意。 当约伯嚟到去听到你述说呢一切嘅时候，佢反照自己，去反省自己，正正就系喺嗰种嘅无知嘅里边，用一啲无知嘅说话嚟嚟问上帝。所以佢喺呢一切嘅聆听之后，佢嚟到去回转，嚟到去悔改。佢话以前。 系风闻有你，而家却系能够真正见到主你自己。你喺旋风中向佢显现，你喺旋风中入边向约伯讲你嘅说话。神、啊，我哋真系好渺小，好微细。我哋往往都用咗我哋自己嘅想法嚟到去代替，嚟到去取替上帝嘅心意。我哋忘记咗，我哋时刻要转念，我哋要去。 按照上帝你嘅心意嚟到去睇整个嘅大地，亦都系去睇我哋每一个人喺地上嘅生活，喺地上嘅遭遇，以至到我哋所遇到嘅一切嘅时候，我哋仍然系深信必定有上帝你嘅美意喺背后。正如当约法去继续去持守约望你嘅时候，神你自己赐福你恩待佢，比佢有嘅先前更多更多。 而同时间，上帝哋亦都系责地佢身边嘅三个朋友，因为佢哋只系同样地用咗人嘅常理嚟到系套喺约伯嘅身上，所以佢哋要献祭嚟到去认罪。神啊，今日我哋一班地上嘅子民百姓，我哋都系嘴唇不洁嘅人，又住喺嘴唇不洁嘅民众，主我哋真系要时刻嚟到去警醒，时刻嚟到去祷告。 悔改、回转喺你嘅里边，喺你嘅恩情、喺你嘅恩典、你嘅恩待底下，我哋去得怜悯、蒙恩惠。主，我哋要及早嘅回转，求你就帮助我哋，每一日我哋去省察我自己，亦都我哋彼此嘅鼓励、彼此嘅提醒，我哋去把握每一个神你自己同我哋说话嘅时候，每一把圣灵嘅声音喺我哋里边嘅时候。 纵然有时系好微笑，但系我哋愿意去恳切嘅嚟到去聆听，恳切嘅嚟到去回应，主要就求你帮助我哋众弟兄姊妹，我哋嘅祷告奉耶稣基督复活有德性嘅名求，阿门。江林多后书五章十一节，我哋知道主系应当受敬畏嘅，所以劝人归信佢。 我哋嘅内心点样，上帝知道。我盼望你哋嘅良心亦知道。我哋唔系称赞自己，而系让你哋有机会以我哋为荣，要你哋可以反驳嗰啲净系贪图外表虚荣、唔注重内在实质嘅人。如果我哋疯狂，嗰、那个系为咗上帝；如果我哋清醒，嗰、那个系为咗你哋。 因为基督嘅爱激励我哋，因为我哋确信基督一人既然代替所有嘅人死咗，所有嘅人就都死啦。佢为众人死，系要叫嗰啲活着嘅人不再为自己活，而系要为替佢哋死而复活嘅基督活。从今以后，我哋唔再以貌取人 虽然我哋曾经咁样看待基督，而家却唔再咁样看待佢啦。如果有人喺基督入边，佢就系新造嘅人，旧事已过。睇啊，一切都更新啦！呢一切都系上帝嘅作为，佢藉住基督使我哋同佢和好。 又将劝人与佢和好嘅积份赐俾咗我哋，亦就系讲上帝喺基督入边使世人同自己和好，唔再追究佢哋嘅过犯。佢已经托付我哋去传扬呢个和好之道，所以我哋而家系基督嘅大事，可以话上帝正藉着我哋发出呼求，我哋睇基督恳求你哋。 要同上帝和好，上帝使无罪嘅基督担当我哋嘅罪，使我哋可以藉住基督成为被上帝接纳嘅义人。若有人在基督里，佢就系新造嘅人，旧事已过，都变成新的了。亲爱主耶稣，我哋要感谢赞美你。 因为主你嘅爱真正嘅激励我哋，改变我哋，让我哋能够经历你一人去代替众人嘅死，令到众人都能够活过嚟。天父啊，求你帮助我哋，让我哋时刻都纪念主基督为我哋所做嘅，让我哋信服圣灵喺我哋心里边嘅感动，让我哋。 去降服以主为王，让我哋今日活着嘅不再系为自己而活，而系为基督而活。主啊，我哋知道我哋仍然有软弱，但系你系清楚我哋嘅内心。天父上帝，求你帮助我哋，藉住圣灵嘅光照，我哋睇清楚我哋自己嘅内心。 如果仍然有乜嘢系不结、唔蒙你喜悦嘅地方，求主你监察，帮助我哋，帮助我哋记住，就系、是、所有嘅旧事已经过，我哋要过一个新嘅生活。我哋活着就系要全讲神你俾我哋呢一个福音，呢、这个福音唔单止要救我哋。 亦都要去救嗰啲未认识你嘅人，活喺过犯死亡之中。特别喺呢一个末世嘅时候，人心惶惶嘅时候，佢哋更加需要去认识呢个福音。佢哋要同神你和好。天父上帝，求你帮助我哋，让我哋能够承担呢一个福音嘅使命，为你做呢个福音嘅使者。 多谢主，多谢你每一日都藉住保罗畀我哋嘅提醒同教导，求你嘅圣灵时刻嘅将你嘅说话能够显明喺我哋心里边。多谢你听我哋嘅祷告，奉主耶稣基督德胜复活之名而求，阿门。箴言二十二章十四节：任苦嘅口为心坑。 耶和华所憎恶嘅，必陷在其中。亲爱主，我哋感谢你今日嘅说话，你提醒我哋，呢个世界实系实在系充满咗魔鬼好多嘅网络圈套。求神你提醒我哋弟兄姊妹，我哋要小心，要远离。正如今日今日所讲嘅，淫妇嘅口为心坑，我哋就要去远离、逃避一切有可能会令到我哋跌倒嘅事。 无论系弟兄姊妹，我哋各人喺生活嘅里边，求你帮助我哋遇到各种嘅试探，我嘅时候就让我哋去靠着你嚟到去逃避，亦都系靠着你嚟到系过得性嘅生活，帮助我哋恩待我哋，祈祷奉耶稣基督复活有得性嘅名求阿门。九月一号灵修思考问题：约八记四十二章四至六节。 你听我，我要说话，我问你，求你指示我。我从前风闻有你，现在亲眼看见你，因此我厌恶自己，在尘土和炉灰中懊悔。若伯亲眼睇睇见神之后，就厌恶自己，或者系自己嘅言语，而且懊悔。想象一下，喺你而家嘅困难。 痛苦里边，上帝呢一刻向你问：你要像勇士一样束腰备战。我嚟提问你，你嚟回答。你系咪要推翻我嘅公义，归罪于我而自以为义呢？或者你试下回想，你系点样曾经亲眼看见经历上帝，以至你可以喺佢嘅恩典。 同埋怜悯之下懊悔，而且重新振作呢？亲爱主，我哋再一次嚟到献上感恩，感谢你系嗰位创始成终嘅上帝，你系嗰位去拯救世人嘅上帝，你系嗰位喺我哋每一个嘅境况嘅当中，你有你嘅心意，你有你嘅作为嘅上帝。主啊，求你去怜悯我哋。 你问我哋就就系、是、我哋好容易就会轻忽咗圣灵嘅感动，消灭咗圣灵嘅感动。我哋亦都有时好似约伯，以至到佢嘅朋友，我哋都系自以为意，我哋都觉得自己行得啱，行得正确。因为咁嘅缘故，我哋少咗嗰种嘅省察，少咗嗰种嘅谦虚，少咗嗰种嚟到去求问你，依靠你嘅心志。 主就求你帮助我哋，帮助我哋众弟兄姊妹。我哋从前风文有有你，而家我哋亲眼已经系经历过你。主，我哋渴望更多更多嚟到经历你，更多更多行喺你嘅心意嘅里边，更多更多喺我哋剩余嘅日子里边去见证你、经历你、侍奉你。主啊，就求你继续带领我哋弟兄姊妹喺你嘅恩典。 怜悯里边，我哋喺尘土同埋炉灰中，我哋去懊悔，亦都系靠着你嘅恩典，我哋做一个新造嘅人，系你所喜悦嘅，系你所啊、呃、希望我哋见有嘅。主啊，就求你与我哋等姊妹同在，带领我哋喺今日嘅里边，我哋继续嚟到把握一切嘅机会，为主你去做见证。喺每一个困难、每一个考验、每一个嘅啊十字路口里边。 我哋仍然去倚靠你，坚持嘅等候你，祈祷系奉耶稣基督复活有德性嘅名求，阿门。